喺好耐好耐之前，喺小人國裏邊有一個叫做小飛嘅市民，佢好大隻，比其他小人國嘅市民大好多。其他市民成日都鬧佢，有人笑佢，令到佢好唔開心。佢而家就喺飛快快餐店嗰度做緊侍應。呢一個咁嘅侍應真係又大隻又肥，真係好核突啫！咪係咯，我都唔知點解人哋咧會收留佢，仲喺度做嘢啊！我真係唔想食佢掂我嘅嘢啊！唉，佢哋又話我啦。日子一日一日咁樣過去，小飛就係過着一個俾人嘲笑、一個俾人蝦嘅生活。有一晚，佢瞓緊覺嘅時候，發咗一個好奇怪嘅夢。小飛，小飛，快啲嚟救公主啦！第二朝，小飛覺得佢個頭好痛啊，之後諗翻起琴日發嗰個嘅夢。琴日究竟係邊個同我講嘢呢？咁奇怪嘅。過咗一陣之後，小飛好似平時咁樣行返工。佢經過海邊嘅時候，竟然見到佢喺夢中見到嗰位女仔啊！哇！我係發夢定係幻覺啊？竟然係我琴日喺夢中見到嗰位姑娘，我要即刻帶佢返屋企先。於是小飛就帶咗呢位姑娘返屋企啦。當小飛抱到嗰位姑娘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嗰位姑娘就漸漸甦醒啦。呢度邊度嚟㗎？點解啲市民咁細嘅？你唔使驚，其實咧呢一度係小人國啊。呢一度啲市民係好細㗎。我頭先見你喺個海度昏迷咗，咁所以我就帶你返嚟咯。哦，原來係咁，我都唔知。我好似遇到一班好惡嘅大盜，海上大盜，跟住之後佢哋將我拋落海，我就去咗呢度啦。咁恐怖！你嘅屋企喺邊㗎？不如我帶你返去啊！我平時嘅體型都係比佢哋大嘅，唔通我係你嘅同類？可能係啊，其實我係飛鼠國嘅公主，我嘅家係飛鼠國嘅皇宮。不如我帶你返去睇下父王肯唔肯收留你啊？咁我哋咪可以過住幸福嘅生活咯。好啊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齊起程去返屋企啦。當小飛同埋公主行嘅時候，經過一間船鋪，嗰度可以租船，所以佢哋就租咗架船，準備展開海上大冒險。同埋小飛都帶埋佢最好嘅朋友瓊瓊過嚟一齊同佢哋玩冒險。哎呀，真係好逼啊！小人國啲船係咁㗎啦，忍耐一陣，我哋好快就返到屋企㗎啦。好啦，去啊！過咗一陣間，天黑晒啦，好美麗嘅月光照喺海面上邊。佢哋都係時候食晚餐啦。菲菲公主，你鍾意食咩㗎？我鍾意食灰黃妹㗎，小飛。哇，我都係啊！我哋咁有緣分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一齊食啦！念念念，念念念。突然間天黑晒，之後小飛同埋菲菲公主感覺到一個好似大蟹鉗咁樣嘅物體夾住佢哋，之後佢仲攞埋瓊瓊走添。救命啊！之後一陣叫聲之後，佢哋就消失咗喺一個平靜嘅海面上面啦。
當小飛同埋菲菲公主起身嘅時候，發現佢哋俾條魔法繩綁住咗喺海上邊，前面仲有3個巨人同埋一隻巨蟹，同埋瓊瓊都俾佢哋綁住咗啊！呢度邊度嚟㗎？救命啊！我咁勁你都唔識？我係鼠賊啊！我係呢一個海賊團嘅首領，我係綠賊，我係兔賊。頭先係蟹先生好勁咁捉隻返嚟㗎，我哋係咪好勁呢？我哋專門就係捉皇室嘅子女㗎啦，我哋好開心啊！今次有大獵物啊，係飛鼠國嘅皇室子女啊！你講咩啊？我先至係公主咋，佢係我最好嘅朋友小飛。你唔好亂講啦！你哋有所不知啦。當海賊團走咗之後，小飛就好想快啲帶菲菲公主走。菲菲公主，我哋快啲離開呢度啦！但係好多壞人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我哋快啲走啦！但係啲魔法繩點算啊？之後，瓊瓊突然之間咬爛晒啲魔法繩。多謝你啊，瓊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快啲走啦！就喺呢個時候，海賊團突然之間又返嚟啦。你哋做咩逃走啊？我哋都仲未食你。點算啊？好啦，與其我哋逃走，不如我哋正面打敗佢哋，等佢哋唔好再捉皇室子女啦。好呢，就係咁樣，海上大戰一觸即發。既然你哋咁講，咁我哋就打啦！我哋頭先食咗啲灰黃莓，我哋而家有飛嘅能力㗎啦。好啦，3、2、1，開始！你咁細點打得贏我啊？睇住我嘅飛拳啦！又話我渣。當菲菲公主打緊兔賊嘅時候，小飛就打緊綠賊啦。你同嗰個菲菲公主一樣咁細粒，點打得贏我啊？你有所不知啊，我有超級飛彈啊嘛！仲話我細，我有超級飛彈，梗係打得贏你啦！當菲菲公主同埋小飛打敗晒兔賊同埋綠賊之後，佢哋就決定去揾海賊團嘅首領鼠賊嚟打啦。究竟鼠賊喺邊呢？我喺呢度啊！你哋咁都見唔到我？你哋真係太細啦！嚟啦，我哋一齊打敗佢啦！3、2、1，呀！用最後一啖氣。菲菲公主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好痛啊！菲菲公主，你唔可以死㗎！我一直有一種似曾相識嘅感覺，你究竟係邊個啊？你唔可以死㗎！當眼淚滴咗喺菲菲公主上面嘅時候，菲菲公主突然間醒返啊！小飛，係你救咗我啊！多謝你啊！同埋我記得返我之前失去嘅記憶啦。其實你係我妹妹嚟㗎。吓？咩話？係啊，其實事情係咁樣嘅。好耐以前，當你啱啱出世嘅時候，我哋已經係最親嘅親人。其實我父皇即係你父皇，我母后即係你母后。但係冇幾耐，當你3歲嘅時候，海賊團嘅隊長就係阿鼠賊，
佢就捉咗你走啦。然之後我就好傷心咁同父王同母后講，父王為免我冇咁傷心，所以佢用佢嘅魔術嚟令到我冇咗呢一段記憶，所以我先唔認得你係我嘅妹妹嚟㗎。原來事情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姐姐，咁我哋一齊返去飛鼠國嘅皇宮啦。但係我哋隻船爛咗喎。唔緊要，我哋仲有瓊瓊啊嘛。好啦，一齊起程啦。之後佢哋就騎住瓊瓊一齊返去飛鼠國啦。當小飛同埋菲菲公主返到去飛鼠王國之後，佢哋即刻去見皇后同埋母后。皇后同埋母后，你睇下帶咗邊個？我終於揾得返小飛啦！我記得返我以前失去嘅記憶啦。你竟然揾得返？小飛，其實你都係我嘅女嚟㗎。我愛你哋兩個啊！我都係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從此就一齊生活啦！耶！從此佢哋過住一個又快樂又幸福嘅生活啊！耶！耶！你喺海裏邊唔知昏迷咗幾耐，我見你無助咁樣，所以我就帶咗你返嚟啦。但係呢度邊度嚟㗎？菲菲公主，菲菲公主，你唔可以死㗎！我一直覺得你有一種似曾相識嘅感覺，你究竟係邊個啊？你唔可以死㗎！撐到落去。就喺眼淚滴咗喺菲菲公主上嘅傷口上面嗰陣時，菲菲公主突然之間醒返啦。當眼淚滴咗喺菲菲公主嘅傷口嘅時候，菲菲公主突然間醒返啦。有嚟！記得讚賞同埋訂閱啊！耶！